咁絕嘅簡直有。你聽唔聽得到佢而家？佢竟然咧，佢喺佢面前，佢仲喺度叫佢老婆啊！你知唔知啊？佢喺度柔軟拖住呢個女人，然之後喺佢面前根本都唔夠膽叫佢自己老婆叫老婆，你知唔知啊？因為嗰個老拳婆有錢噶嘛，而家即使佢而家同佢個老婆暫時喺一齊，遲啲佢都會跟翻個老拳婆嘅。邊個跌咗落去？冇用啊！老拳婆啊，同佢全部跌晒落去。男嗰個都啦係咪？太差啦，真係咁樣嘅人都有嘅。先唔好先我。喂，你好啊，小狐狸。喂。喂。喂。有冇聽到？係，你好啊，小狐狸，你講下。其實我頭先聽到佢哋鬧嗰個女仔咧，覺得佢其實都幾咩嘅咯。幾咩啊？我話唔係話佢，你哋鬧得唔啱，但係咧你唔可以單係鬧嗰個女仔。我覺得最大嘅問題係嗰個男人身上。咁人哋都講咗啦，呢個男嘅。咁呢個男嘅，佢而家你睇下呢個男嘅好似鵪鶉軟飯王咁樣，佢又唔能夠改，你明唔明啊？呢個男仔又咁執着，咁你能夠點樣啊？係因為嗰個男人嘅態度，所以導致嗰個女人嘅態度咁執着噶。係嗰個男嘅，因為佢而家嘅老婆有咗，佢唔想佢老婆落咗個 B， 然之後咧，佢自己咧其實仲喺度貪緊嗰個女人嘅錢，所以佢其實係兩邊都唔想放。佢唔係話因為佢而家唔係話因為佢個老婆有咗啦，佢想同佢老婆好好過日子，唔係㗎。你冇見佢從來都冇從頭到尾，佢都冇正面回答過你個問題咩？冇㗎。呢個男仔好渣。因為佢係想又要，仲要，我又要個老婆，又要個仔，我仲要佢嘅錢，你明唔明啊？所以呢個問題其實唔係單單係嗰個女仔嘅問題，係嗰個男嘅好有問題，係嗰個男嘅。渣就係嗰個男。係因為嗰個男嘅佢自己冇表態，所以嗰個女嘅先咁執着。嗰個男嘅唔 TV 呢個時段就冇呢回事嘅。如果話嗰個女嘅，如果佢話嗰個男嘅好堅決嘅同佢講。我係要同我老婆過一世，我希望你唔好再打擾我。我希望我哋以後就保持一個正常嘅女婿同外母乸嘅關係。乸乜鬼啊！佢而家咁樣，因為佢嘅態度，所以先導致嗰個女咁執着嘅啫嘛。難受啊！所以你話嗰個女嘅老拳婆咩乜乜，係佢係抵鬧，但其實我覺得最抵鬧嘅係嗰個男嘅。兩個都有問題。你好，我新一天，你係分享故事嘅定係點樣呢？喂，你好，新一天。喂，係。喂，係你好，我哋講嘢啊！新一天定係傳說啊？我係傳說。係傳說，你點樣咧？呢個男仔佢又唔捨得呢個前任個女朋友有錢拖住呢個前任咧，又唔甘心見到佢兩個仲係咪一齊？呢個男仔渣到真係唔知點講。呢啲男人要都冇用嘅，佢唔會捨得放個前女友。前女友而家有幾千萬蚊，佢唔會捨得放棄噶嘛。真係。你好，新一天，你講下。嗰個唔係男人嚟㗎。係咩啊？男仔啊？外母得搞，係咪男人啊？佢係先有個外母，然之後先有後嚟嘅老婆嘅。女人啊，怪唔到，係怪嗰個男人嘅啫。你唔撩佢，佢會上嚟咩？其實所有嘅問題，我覺得都係嗰個男人嘅問題，唔係嗰個女人嘅問題。冇話完全冇問題啦，但係80%嘅問題都喺嗰個男嘅身上。佢唔捨得啲錢啊！你明唔明啊？嗰個男人撩嘅，嗰個女人先上嚟噶嘛。佢個前女友而家咪有2000幾萬咧，又唔捨得拖住喺度，仲嗌人哋做老婆。而家個老婆咧，佢而家咧又大緊肚，兩邊拖住呢啲男人真係。佢都唔夠膽叫，好似隻鵪鶉咁呢個軟飯王。做人有良心啲啊，真係啊！等佢有報應㗎。唔想叫啊！希望嗰個女仔早啲發乜嘢啦，早啲發現佢嘅情況，然之後早啲同佢拜拜啦，嗰個大肚婆。
而家而家呢個匿名女仔做人咧，真係你諗下你個繼女啦，真係好可憐，佢好無辜嘅，佢最無辜係一個真。我覺得都係。大家咁傷害，錢你又攞咗人哋，真係你去爆啲事出嚟，你好傷害人，做人唔可以咁樣，真係。呢個男人真係好渣。個男嘅。男女都渣，男女都自私，為咗自己一己私欲。但係咧，你話叫嗰個女嘅淨身出戶，將啲錢俾翻個繼女，佢冇可能噶啦。呢個朋友真係解答，你要求我解答。呢個白純，冇可能。你要求我解答啲乜嘢咧？即係喺道德底線同埋咧嗰啲人情倫理方面，你首先你解答嘅話，你都過唔到自己基本嗰條道德底線，你叫我點樣去評論啊？我自己都冇辦法評論，何況直播間有萬幾個人，係咪啊？而且呢個匿名女仔，佢都為咗錢先教佢攞慳嘅，而家佢點會捨得俾翻啲錢出嚟啊？冇可能嘅。而且嗰個男嘅，佢其實係一開始就知道佢而家嗰個老婆係前任嘅女朋友嘅繼女嚟噶啦，即係話其實佢哋有心嘅。佢想發達啊嘛，做有錢人女婿嘛，之前嘛，咁先同佢個繼女結婚噶嘛。佢係特登嘅，貪錢啊，唔想做啊，食軟飯啊。然之後嗰個女嘅仲話佢唔應該同嗰個佢繼女搞埋一齊，其實人哋係有心咁做嘅。諗住唔使奮鬥咁多年，話娶個有錢人女嘛咁嘛，兩邊都唔捨得放手啊！而家講難聽嗰句，我等你嗰個老豆釘啊，都唔知等到幾時哦。講唔定要過多20-30年咁，我仲不如揾個有錢女。咁你啲錢始終都要俾翻我。好似縮頭烏龜，又唔表達，又唔乜嘢。你真正愛你老婆咁咪講出嚟話點樣啊？以後點樣大家講？意啊唔意又怕傷害呢度，自己個老婆都唔敢講話女朋友啊！真係。其實講白啦，佢就係唔想失去嗰個老婆，但係又唔想唔見咗啲錢咯。佢呢個前任咧，佢唔捨得放手㗎，有幾千萬喺度嘛。佢話咪叫佢做老婆咯，而家咯，揾住等老婆3年先可能都傷害㗎啦。呢樣睇到好明顯㗎啦。其實如果話佢嗰個女仔嗰個女嘅，佢即係嗰個男嘅同嗰個女嘅講清楚嘅話，嗰個女嘅都會走嘅。畢竟2000幾萬揾邊個唔得？我揾18歲佢都得啦。算啦，冇辦法㗎啦，連下一個啦。喂，有冇人想連麥啊？有人想連麥嘅，等我想連麥啊！唔好討論佢啦，佢連上嚟就連上嚟啦。